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白雲西啦，我今日就係嚟玩呢個周遊嘅話啦。我記得以前好似都有拍過嘅我睇翻我自己位都係知嘅啦嚇。呢路之中呢，呢幾年之中我都有玩嘅，呢係我啲寵物啦哈，我寵物，有一個係車，一起唔出車，你知道點解我有可以飛嘅寵物，而且都可以有騎嗰啲寵物嘅，因為嗰啲係我朋友送俾我嘅，唔係我自己嘅，所以我係我朋友送俾我先有，我要賺錢，所以擺返 BB， 唔係呢度，我傻咗，我唔知有咩事哈。我靚唔靚？我好自戀啊！自戀咯，自戀。我唔知道點解佢就係呢個頭明明係一樣，但係我坐喺度嗰陣時，點解佢係反面？點解我哋會係反面？就好奇怪啦，就好奇怪，唔係咩？唔知做咩？呢個係送俾我嗰個識飛嗰個藥水嘅朋友嘅個細佬。係，嗱我送俾我藥水嗰個朋友嘅送俾我嘅嗰個朋友，佢唔係同我同年噶，佢係同我家姐嘅大1年，咁即係大我4年咯。呢個係我家姐嘅，我家姐嗰間，佢因為掛住剪片，所以佢都冇乜點玩 Roblox 嗰啲咯。佢最多係同佢嘅呢個我可唔可以唔講？我驚我家姐講我。同佢嘅男性朋友啦玩嘅，等我陣先，我去食嘅飯先。我又返嚟啦，我食完飯返嚟啦。我成日點解佢係簡體字？係咯，點解佢係簡體字啊？點解啊？唔知啊。鎖呢度咧，鎖呢一度簡體字，唔知有咩鬼嘢，唔好問我。呢啲唔好笑咯。我而家加油啊！我打嘅話應該會好差咯。媽，
應該係啦，哈哈哈。好笑。我就係普通話口語變好咗啦。有我聽嗰啲頻道都係咩音樂啊，睇嗰啲頻道都係台灣，都係台灣人嚟㗎，真係好奇怪啊！又慢慢咁樣習慣咗，唔知道點解啦呵。打唔到啦呵。咯好遠，對，打唔喐。这到哪儿了？啥？打不中，脾气暴躁，没有打中，要打没？干什么？996。貼唔到。嘿哦，打了，癲咗，係我自己癲咗。馬蜂唔知飄咗去邊啦哈，一定好笑。馬蜂冇打唔中。因為我嘅屋企人佢嗌我嗰個音我會處理㗎哈哈哈。時間到咗，哇，好多噃，3000幾噃，快啲企噃，嘿喲噃，咩嚟㗎？邊度呢？成一個狗喎，點解拎唔到？極光！大驚小怪又要行，又重爬啦！
哎喲，人忘啦！11到底喺邊度啊？11，哇！冇冇11號嘅。我見到11啦，我眼殘，我眼殘，我眼殘，我成日自己眼殘，我眼瞎，我瞎了，咩嚟㗎其實？其次，生呢一個，然後佢係喺邊一度嚟話？呢度。有冇啊？有冇啊？有！飛龍呢個係我上一年度拎嘅，上一年度拎嘅，我一個都為佢先。準備，耶！青少年，走吧，好難聽。我嘅同學都話我唱歌唱得好難聽。我唱歌唱得好難聽。我嗰個薑餅，你畫薑餅。我呢邊。哆來咪來哆咪咪來哆，哆來咪來哆咪咪來哆。走路，牽個表，on the way。話俾你聽，我不嬲都唔記聖誕歌嘅，你知唔知道？我唔記聖誕歌嘅，我就係記得。Jingle bell, jingle bell, jingle all the way. 我實在唔記得咗，我係咪行錯咗？我係咪行錯咗？鬼嘢啊！
就有個同學呢，佢都係 YouTuber 嚟噶，唔係啊，佢係我3年班嘅同學，我而家唔係同佢同班嘅，佢喺 Y 班，我係 C 班。即係我哋係唔同班嘅，但係我係風紀，然後我係康海嗰班嘅。我點解要康海嗰班啦？係咯，點解咧？點解咧？我記得以前呢個收養我爸係可以直接傳送翻屋企噶嘛，但係而家好似冇，突然冇就冇，又唔記得咗有冇？唔知啊，我屋企係喺我自己眼殘，我承認我自己眼殘，哇咁近嘅，哇好近噃，好近噃。我唔知我自己哼緊啲咩，冇問我。沖咗涼先就瞓覺。沖涼。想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我第二次見。其實呢，我覺得呢個身形比較適合我身高啊，所以我平時都放喺度。假㗎，真㗎。講收養我爸，我真實唔係咁啊，真實唔係咁嘅吓，真實真係唔係咁噶吓，因為真實咧如果喺我個班嚟講咧係算矮，但我唔係最矮嗰個噃，我係排喺前面嘅第4個。做咩事？Yes， 上面食嘢，我識變聲噶，我可以一場第二類咯，但係我可能會有啲唔太順啦，但我絕對。我係絕對唔會翻牆，因為我仲細啊，係啊，我仲細啊，所以我冇諗住就係冇諗住我冇諗住講咩話？我講咩話？今日我講咩嚟話？唔記得咗，唔記得咗。記得咗。轉個話題啊，就係我最近呢，就係見到個嘢啦，嗰個係
唔係，等我陣先，我諗先，我諗係咩嚟先？我頭先做咩嚟話？我頭先講咩話？食嘢有咩？唔記得咗。我記憶力好差，我記憶力好差。唔知我點解啊？咁我嚟傾傾我以前嘅事咯。1、2年級嗰陣時啦，其實我1年級嗰陣時係有一位同學，佢嗰陣時我社恐，我係因為佢所以我先至唔社恐，但係佢後來咁即係係我係有試過上網課嘅，喺網課嗰陣時咧，佢就要移民啦。佢移民咗去英國，然後呢2年級嗰陣時唔記得咗幾多個月嘅27號，又有一位同學，我都同佢好 friend 嘅，然後呢就佢都移民咗去，佢係移民去日本啦。然後我3年級嗰陣時，佢又返嚟探我嘅，都有探返另外一位同學。因為另外一位同學佢都好 friend，佢都同移民嗰位同學好 friend 嘅。然後呢就一齊啦，就傾一傾啦。然後佢就係返嚟1個禮拜，哇！你諗下幾短，到爆咯！就係咁，所以其實我有加過佢好友嘅，但係呢但係佢阿哥就鏟咗我個 Roblox 好友咯。係啊，有3年級嗰陣時，我見到一個人，佢係個名我唔講啦吓。然後呢，佢就我係會學下啲人嘅，因為我呢個星座不嬲都係星座，學下啲人咁樣咯。然後呢，佢哋佢就係小息嗰陣時做功課嘅，做完功課先去玩嘅。然後我慢慢3年級嗰陣時慢慢，因為我係坐喺佢隔離嘅，然後呢，我就慢慢都變成咁咯。有4年級嗰陣時呢，我就4年級嗰陣時係因為我唔係坐喺佢隔離嘅，所以我就慢慢又變成就係掛住玩，繼續做功課，係啊，唔記得咗做功課咯，又冇欠交嘅，淨係純粹喺學校嗰陣時就應該要玩，唔係應該去做功課咁樣咯。因為我隔離嗰個呢，佢唔係啊，我就係4年級嗰陣時呢，就係有一位由細到大都識噶啦嘅一位朋友，然後呢然後我就係掛住同佢玩，繼續做功課，係咯，唔記得咗做功課啦。又你知道我3年級同嗰位做功課嗰位同學呢，就放學嗰陣時可以如果可以嘅話，可以就係做晒啲功課咯，然後放學嗰陣時就玩咯。但係
而家都冇啦，係冇啦，都冇。呢個月餅嚟嘅，睇幾多？小時過。好麻煩。咦？Oh no！咩嚟㗎？咩變盤？咩鬼嘢？哦，靜一靜先。就好奇怪咯。奇怪到爆。睇唔到。你有咁多啲咩啊？等我諗下，仲有啲咩可以飲，可以傾下先。唔知我就係我就係我直至到我升咗5年級啦，係升咗5年級啦。然後呢就5年級我就係5年級就係我由3年級下學期嗰陣時就開始加入咗排球隊啦，然後呢就係4年級嘅12月聖誕假期嗰陣時呢，我就搬屋啦，我搬咗去。我可唔可以唔講我喺邊？我真係唔想講啊。我可以 show， 但係我話俾你聽啦，就係呢一間我住嘅呢一間屋呢，就係呢棟樓係4年級嗰陣時就係計新起嘅咯，係啊。就係計新起嘅啦，然後如果然後就係如果你問我最鍾意邊一科嘅話呢，我梗係鍾意如果計而家嚟講呢，我應該係數學，但係以前嘅我嚟講呢，就係體育。而家嘅體育老師呢，對我嚟講係應該係唔太好咯。所以
咪咁咯。仲記得以前呢度仲有道門阻住㗎，而家開咗啦。呢度以前都唔俾衝㗎噃，哇！我要喺裏面。我而家喺床上面玩，但我唔係好近，我都算遠嘅，但我太遠之後你哋又聽唔到我講嘅嘢，所以我係一啲遠一啲近啦。有我哋學校都算好嘅，佢係有就係有俾我哋嗰個唔記得咗咩嚟？就係我喺學校係算好嘅，佢係有佢就係有係有彩虹花園啦，又有修月旅行啦，有修月旅行又就係有參觀嗰啲啦，就係咁咯。然後我啱好今日調咗位，係啊，今日調位啊。我對而家嘅位係都算滿意嘅，滿意嘅。點解呢？係因為我終於唔使聽到我隔離嘅話喺度咿咿呀呀，真係好嘈啊！嘈到爆，你知唔知道？去食飯嗰陣時又喺度唱歌。好嘈咯！好，我返屋企先，返屋企啦。而且我家姐呢，佢應該係而家返緊嚟啦，所以或者返咗嚟啦，所以你會聽到一啲聲，嗰個就係我家姐嘅聲。錄到都唔緊要啦，由佢啦。反正唔係我嘅聲。因為叫佢今朝先打完我嘅，唔係算打嘅，係拍我咯，用手拍我咯，係咁咯。又返屋企，我哋一齊嚟做個結尾啦，首先做個結尾，我哋醫療咗先。係醫療咗先，醫療咗先，又再做結尾啦。醫療咗之後就返屋企做結尾。醫療喺邊度？呢度，好靚，真係好靚㗎。我記得以前呢度有金，有金蘋果。呢個可唔可以？可以拎4個啦。係，好，返去做個結尾啦。做結尾。
要呢度返去做結尾。我唔識路，我唔識睇路。做結尾咯。喂，喺呢度泊車。下嚟，我就咁啦。好，呢度我就結束啦。嚟，拜拜。呢個係我幾年之後再拍嘅影片，希望你哋唔會覺得我拍得唔好啦。拜拜。